喺前一個短片入面，我哋已經介紹咗咩叫全等三角形啦。喺呢一個短片入面呢，咁我哋就會講下點樣判斷兩個三角形係咪全等三角形喎。我哋首先重溫一下咩叫全等三角形啦。咁咩情況下面兩個三角形叫做全等呢？即係你可以將佢哋搭埋一齊，搭埋一齊嘅話，咁如果佢哋完全重合的話，咁嗰兩個三角形就係全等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即係你嗰兩個三角形都係畫喺一張紙上面，咁你可以即係將佢哋剪出嚟，咁睇下搭埋一齊係咪會完全重合啦。咁但係如果嗰兩個三角形係畫喺黑板上面，咁樣你就好難鋸開個黑板睇下啲三角形係咪重合喎。咁我哋就想揾一啲聰明啲嘅方法啦。咁我哋唔使剪爛張紙，唔使鋸爛個黑板，咁都可以判斷到兩個三角形係咪全等嘅。係咯，咁我哋問題就係咩情況下面咁兩個三角形會係全等呢？咁其實你想像上面啦，咁樣一三角形，咁就自然會有三條邊，有三個角。咁你喺度想像上面，咁樣你就會覺得，即係如果嗰兩個三角形嗰三條邊都相等，而且嗰三個角都相等，咁即係好自然，你就會覺得佢兩個應該會係重合㗎啦。即係話三條邊對應相等，三個角對應相等。咁即係呢度即係有三條邊對應相等，三個角對應相等。咁呢個其實有六個條件咯，即係呢個三個條件，呢個三個條件，咁呢個六個條件。咁我哋依家嘅問題，即係我哋依家嘅問題係，咁我哋係咪真係要用晒六個條件咁多呢？咁事實話俾我哋聽，其實我哋唔需要用六個條件咁多啦。咁我哋只需要三個條件咯。咁要邊三個條件呢？咁就係下面我哋講嘅嘢啦。咁即係咯，咁而家預告一下先啦。咁下面講嘅嘢，你可能一開始就唔知完全唔知我講乜嘅，不過唔緊要，你就記一記先。嗱，咁樣係咯，依家我哋開始講嗰四個方法係咩咯？咁首先第一個就係叫所謂 SAS 啦。咁 S 係邊啦，A 係角啦，咁所以亦都叫邊角邊咯。咁之後第二個係 ASA， 咁啊角邊角。第三個係 AAS， 就係角角邊。第四個係 SSS， 就係邊邊邊。咁呢啲即係純粹呢度係一啲代號啦。咁至於呢啲代號其實對應啲咩方法呢？咁就係我哋接住落嚟要講嘅嘢啦。咁我哋想就係講即係 SAS 啦。咁我哋就話即係要判斷兩個三角形全等啊嘛。咁我哋首先有兩個三角形啦。咁而且我哋知道一啲條件，就係知道一啲邊，即係邊啦、角啦同埋邊嘅條件。咁咩條件呢？就係話首先有一對邊係相等先啦，即係 AB 同埋 DE 會係相等。咁又有另一組邊會係相等喎，即係 BC 會同 EF 係相等。即係就係有兩組邊相等先。咁咧仲有 A 係角啊嘛，即係一重點就嚟啦。咁我寫法就係寫做 SAS。即係點解我唔寫做即係 SSA 啊或者 ASA 啊？咁樣呢個其實係講緊嗰啲邊同埋角嘅位置嘅關係咯。即係如果寫 SAS， 即係話個角就會夾喺兩條邊之間。咁我已經即係有咗兩個邊嘅條件啦。即係我哋本身就話即係 AB 等於 DE，BC 等於 EF。咁我依家即係有咗兩條邊嘅條件。咁呢個角就一定要係揀翻佢哋夾住嗰個角咯。如果你知道角 B 係等於角 E 的話，咁即係而家有晒呢三個條件，咁我哋就知道兩個三角形會係全等啦。即係三角形 ABC 會全等於三角形 DEF。咁呢個係第一個方法。方法就係所謂嘅 ASA， 咁都係類似前面啦。咁即係 A 就係角啦，跟住 S 就係邊啦。咁而且佢即係呢個排序係有一個即係位置上面嘅關係咯。咁今次咁有兩個角，咁我哋睇下角嘅關係先啦。咁係即係你要揾兩個角，跟住對應相等。即係我哋有兩個三角形 ABC 同埋 DEF。如果我哋知道角 B 係等於角 E， 跟住而且角 C 係等於角 F 嘅話，咁再有即係中間夾住呢條邊，即係而且 BC 係等於 EF 嘅話，咁我哋都可以話呢兩個三角形係全等。即係 ABC 呢個三角形同埋 DEF 呢個三角形係全等嘅。咁呢個就係所謂嘅 ASA 啦。咁第三種方法 AAS 啦。
就各邊咯。咁同頭先 ASA 有咩唔同呢？咁佢都有首先有兩個角先咯，即係你知道兩個角會對應兩組角係對應相等，即係好似呢個睇翻呢幅圖就係角 B 等於角 E， 角 C 會等於角 F。咁但係呢個邊嘅條件呢，佢就唔似之前啦。頭先 ASA 咁嗰條邊就夾喺呢兩個角中間，即係要睇翻 BC 邊同埋 EF 邊。但係 AAS 話俾我哋聽啊，即係我哋唔一定要睇翻，即係我哋唔需要睇呢個夾住嘅邊嘅。咁我哋睇另外呢兩個。咁如果你知道埋 AB 係等於 DE 嘅話，咁我哋嘅條件亦都夠啦。咁就可以話呢兩個三角形係全等。咁其實即係你類似地，即係要 AAS 咧，咁你唔一定要知道呢兩條相等啦。你知道 AC 係等於 DF 嘅話，其實你一樣可以用到 AAS， 咁就話呢兩個三角形係全等。咁仲有最後一個判定方法 SSS。咁你見到佢係冇 A 啦，咁即係話，即係呢個判定方法你就唔需要用到角度去判斷嘅。咁如果你知道兩個三角形嗰三條邊，即係佢哋嗰三對邊啦，都係對應相等嘅話，咁我哋就知道呢兩個三角形係自動係全等啦。即係再仔細啲講就係，即係 AB 係等於 DE 啦，AC 等於 DF 啦，仲有 BC 等於 EF， 就係知道晒啲邊係對應相等，但係你唔知角喎，唔緊要，即係有咗呢個 SSS， 咁佢就話俾你聽，呢兩個三角形就一定會係全等啦。好快咁樣複習一下我哋頭先講過嘅4個判定方法啦。跟住第一個就係 SAS， 第二個係 ASA， 第三個係 AAS， 第四個係 SSS。注意翻嘅係每一種你都要記住翻 S 同 A 嘅次序咯。就好似第一個，如果你寫做 SSA 或者 ASS， 跟住同埋你用類似嘅方法去做嘅話，咁就會錯㗎啦。因為即係 SSA 係不能保證兩個三角形全等，要 SAS 先至可以。咁樣所以你要注意翻次序，如果唔係就會導致一錯誤啦。咁如果即係 SSS， 咁你寫咗 AAA 咁就會錯晒啦。咁所以就係你記翻有咩字母，記翻順序，即係反正你要記嘅就係 SAS、ASA、AAS 同埋 SSS。咁你記住呢啲啊。咁樣基本上嗰啲全等三角形嘅題目都基本上可以做得到啊。